耀 Sir，你真係 keep 住部電話。同你啱傾啊嘛。嗱，不如唔好隔住個電話啦，出嚟食宵夜，我請。唔啦，我瞓啦。咁早瞓？咁我入邊慣咗啦嘛，我8點零派完藥，跟住然之後睇陣電視，咪9點零上床咯。我第二朝6點鐘要起身喎。咁好似坐監咁。坐監有得放監啊，係青山隨時踎一世㗎。其實當初咧，你真係應該一槍打死我，咁樣我咪痛快啲。而家都唔遲啊，出嚟啊！好啊，但係咧，你答到我3個問題，我就出嚟啦。第一，你老婆喺邊？第二，你個女喺邊？第三，點樣揾到佢哋？咩意思啊？咁簡單都答我唔到，點出嚟啫？偉濤，麥志雄啱啱打俾我截咗張圖，上面有個 number， 我而家彈俾你，你幫我查咩位置？耀 Sir， 個位置 send 咗俾你。耀 Sir， 你唔係話揾唔到佢兩個女？同我講。同我講佩傑冇死，講啦！講佩傑冇死啊！我入邊度啊？做咩？癲咗你？對唔住啊，耀 Sir。你想打啊嘛？你打我啊！你估我哋想呃你咩？你啱啱嚟到2018年，
已經要承受好多嘢啦。我哋可以點講啊？星耀喺邊？我唔知。你乜都唔知，你冇睇上佢哋嘅咩？冷靜啲啊！老婆，老婆，老公，你去咗邊度啊？我揾你揾得好辛苦啊！對唔住，對唔住。爸爸，乖。爸爸，耀 Sir，喂，唔好亂喐啊！你跟我自殺有咩分別？好彩我整緊 lift，你跌咗落2層啫。如果唔係，你連命都冇。我頭先以為自己翻咗93年，冇晒計啊！冇晒計啊！
你哋仲有冇辦法幫我揾翻阿母女？其實意外之後咧，社署發現阿嫂嘅父母都已經離開咗，所以將星耀送咗孤兒院。劉生，我係負責呢單 case 嘅社工馬嘉敏。請問你同楊星耀係咩關係？我係佢爹哋楊光耀嘅同事嚟嘅，我之前見過星耀㗎啦。陣間見佢，我諗你要有心理準備。星耀，你認得我啊？濤哥哥啊？你認唔認得你爹哋啊？同埋你媽咪啊？呢個咪你自己咯。醫生話星耀親眼睇住阿嫂俾車撞死，會有創傷後遺症，所以冇晒意外之前嘅記憶。本來我同偉濤咧都諗住收養星耀嘅，但係孤兒院有規定，唔可以指定收養小朋友。跟住過咗冇幾耐，孤兒院就同我哋講有對夫婦想收養星耀。咩啊？因為私隱嘅理由，我哋係唔會知道。但係你可以放心，孤兒院同我哋講對夫婦係大學生、中產家庭，同埋會帶星耀去加拿大。加拿大有冇聯絡方法？我有託孤兒院打個電話過去嘅，但係揾唔到人，寫信都冇人覆。我亦都有去移民局度問，睇下揾唔揾到星耀，但係完全冇楊星耀呢個名，好可能已經改咗名。對星耀嚟講，可能係好事都唔定嘅。等佢唔記得晒以前啲嘢，重新開始生活。孤兒院有冇查過？一定有嗰對夫妻嘅資料。10幾年前停辦咗，所有資料都冇晒。광耀，我哋盡咗力㗎啦。幫我訂張機票，我要去加拿大。2018年楊光耀已經唔存在。你而家個名叫陳家傑，你冇證件點出埠啊？搞護照咪得咯，幫我整本搞護照得唔得啊？我知你好擔心你個女啊，但係衝動冇用㗎。咁啦，我有個同期移民咗去加拿大，有咩好講㗎？揾佢可能幫我手，我俾個 contact 你。揾唔到星耀，我真係對唔住佩傑，都唔知我唔見咗嗰幾年，一個女人點樣帶住個女過。佢聯絡。當年阿嫂真係用盡所有方法去揾你，佢甚至去埋青山揾阿麥志雄，問你去咗邊，揾唔揾到你？你好，我係楊光耀老婆。我知，我有喺電視見過你，揾翻老公未啊？未啊，我想問下，你知唔知佢喺邊度啊？小朋友啊，你掛唔掛住爸爸？你爸爸就喺你後面咋？唔係啊，而家喺左邊，喂，而家去咗右邊。你睇佢唔到咩？你問下媽咪睇唔睇到？你想講咩啊？小朋友需要希望噶嘛？你哋父母唔係好中意同啲小朋友講童話故仔嘅咩？只不過係現實世界成日都要佢哋失望啫，然之後又係咁樣俾佢哋希望，然之後又要佢哋失望，然後再俾佢哋希望，然後再令佢哋失望，一直重複，一直重複，直至去到佢哋死嘅嗰一日。你會再講落去？既然你知道結局係痛苦嘅，點解你唔早啲放手咧？我
叫你唔好再講啦。其實你明知你老公唔會再翻嚟，我一定換翻我老公㗎。人最慘就係不斷。我同個女一定會等到老公翻嚟你㗎。老公已經死咗㗎。你講咩啊？我老公唔會死㗎。有啲嘢整定嘅。我查過東九交通部，個司機撞到佩傑之後走甩咗啊，拉唔到人。你話佢會唔會知道啲咩？俾人滅口啊？唔好諗咁多啦，最緊要揾翻星瑤。上車。你哋俾我嘅資料咧，我睇咗啦。連環殺人案其中兩個死者同景順大廈大火案有關，我唔排除巧合。唔係兩個啊，係3個啊。1993年最後嘅死者叫張強，消防隊目，你仲記唔記得？張強我記得，當年大火案之後，港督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，張強係代表消防，我係代表警方。葉 Sir， 咁你對阿張強當年有冇啲咩印象？佢有冇啲咩唔妥？20幾年前嘅事，我真係唔係記得好清楚。不過我記得佢係好盡責。我哋做咗幾晚通宵先完成嗰份報告。份報告話電錶漏電引致大火，純屬意外。但係幾晚通宵寫出嚟，會唔會走漏眼？個 committee 唔係我同埋張強㗎，仲有好多其他部門嘅大粒佬，點會咁易睇漏眼？你哋都知道當年大火案幾咁轟動，份 report 上頭取得好緊。嗰晚嗰陣，你又拉咗聶繼天，2單大嘢一齊嚟，踢晒腳。喂，張 Sir， 刮到了。1990年初，雲發地產收購景順大廈，當時公司嘅老闆叫鄧雲發，嚴華係佢嘅法律顧問。呢一份係雲發地產同業主馬福榮簽嘅房屋買賣合約，佢嘅單位收購價比其他單位足足高咗20萬。每一個單位嘅大細、座向、樓層都唔同，
個價唔一樣都唔出奇啊。馬福榮嘅收購價係250萬，而其他單位同佢面積一樣，座向一樣，只係230萬。但以前好多唐樓都係冇 lift 嘅，樓層越低個價越高，好正常。景順大廈有 lift 㗎。不過價錢爭咁遠，啲街坊唔出嚟嘈嘅。我記得球叔講過，當年係馬福榮帶頭簽字嘅。嗱，各位有好消息啊！啱啱同阿嚴律師咧就傾掂數，每一戶加15%。嗱，合約就喺度㗎啦，簽唔簽隨你哋啦。喂，個價好好㗎啦，你哋仲喺度傾啲乜嘢啊？計我話咧，我哋一於唔好簽啊，調高嚟賣，一於加多20%先。嚴律師同我講，呢一個已經係底線㗎啦，冇得再加㗎啦。唔好話我唔提醒大家，萬一佢哋停止收購，我哋就隨時隨地見財化水㗎啦。阿球你點睇啊？唔單單係錢問題，我唔捨得班街坊啊！唉，你一傻嘅！我哋攞咗筆錢之後，隨時隨地可以同佢買一間更加大、更加靚嘅單位啦。到時候啦，大家咪又住翻喺樓上樓下，幾好啊！唉，阿球你信我啦，而家係入市嘅好時候，香港嘅樓市係只會升唔會跌㗎嘛，仲使乜諗啊？啊，嚴律師，我簽先。好，梗係簽。攞住。我都簽。呢份你㗎，大家簽咗佢。好，大家簽咗佢。嚟。我哋有冇可能假設馬福榮當時簽嗰個合約係假嘅，只係做 show？真嗰份佢一早同嚴華簽好咗，20萬嘅差額就係酬金。意思即係當年嚴華同馬福榮兩個人打龍通，咁低個收購價。我記得93年嘅時候，我同啲伙計去個嚴華間律師樓度搜證，拎咗好多文件翻嚟，但我哋睇過晒，冇一份係同景順大廈有關。委託啊，90年嗰批文件咧咪俾晒我㗎啦。係啊，我印晒俾你啊，做咩事啊？嗱，你俾我批文件啦，上面有 number 嘅 A09287，直接跳到 A09289，A09288咧。嚴華同埋馬福榮好明顯係企嚟嘅，成個項目係由宏發集團負責嘅，我哋應該的鄧宏發翻嚟審下。可以㗎，不如麻煩你咧去廟街揾阿龍婆問一問咪先得啦。咩事啊？鄧宏發喺96年死咗啦，你咪唔知啊嘛？點死嘅？行山意外墮崖。不過講時講又真係幾邪，同景順大廈有關嘅個個都死於非命。阿晴，你同家傑去 check 下當年邊班伙計接手鄧宏發單 case 嘅，睇下攞到啲咩料。Yes sir。Yes sir。散會。Yes sir。等下先，家傑你都留翻低同阿招仔落去檔案室，睇下揾到啲乜嘢。散會。Yes sir。點解俾我去？我啱啱醒起當年跟呢單 case 嘅彭 Sir，同我同樣彭仔，佢轉咗去懲教啦，但係我覺得佢會認得你，所以等我去。彭 Sir， 我哋想知道1996年鄧宏發嗰單 case， 成單案件到底係點樣㗎？我記得當年鄧宏發嘅保鏢話，佢個老細嗰日自己一個人去飛鵝山行山。2個鐘頭我嚟接我。收到。
咗2個鐘頭之後，鄧宏發冇出現到，個保鏢同個司機咧等咗好耐都唔見人，於是就報警啦。最後喺崖底揾到佢條屍。我哋喺崖邊揾到一支用過嘅哮喘噴劑，估計佢喺崖邊突然哮喘發作，一時間失足跌咗落山。行山啫，點解要行到懸崖邊要埋點啊？嗰度啲風景靚啊嘛！鄧宏發身上有部相機，我哋曬咗啲相出嚟睇過，全部都係沿途影嘅風景相，而最後一張相咧就喺懸崖邊影嘅。啲相你仲有冇 keep 住啊？差館應該有，我揾啲伙計幫手查下啦。有冇查過佢係咪自殺啊？有，全部都 check 過晒啦。佢冇病、冇痛、冇欠債，應該唔會自殺。況且出事前1晚，佢有上電視嘅喎。上咩電視啊？係籌款 show，佢做好多善事㗎。佢又捐錢去孤兒院，又起學校，又起老人院，都算係發財立品啦。咁謀殺咧？老謀、撕票、劫殺，當年我哋泛都查過咯。法醫報告亦都話死因係由高處墮下，冇被殺嘅跡象喎。張 Sir， 一個女仔上山咁危險，有個伴好啲。多謝張 Sir。跟到喎，仲係咁 fit， 氣都唔喘。唔 fit 點捉賊啊？我日日都跑10K。每日10K， 你唔悶嘅咩？唔悶啊，聽下歌，好快過啦。聽咩歌？咩歌都聽咯。你咧，中意聽咩歌啊？我嚟嚟去去都係聽 Beyond 嘅啫。Beyond， 中意邊首啊？大地，早晚火車，呢隻啊？Beyond 我都啱喎，有咩料到？我問過彭 Sir， 當年鄧宏發嘅路線就經過呢度。而家有嘅證據可以排除謀殺同自殺。根據彭 Sir 嘅講法，當年鄧宏發影完相之後就失足跌咗落去，純屬意外。我起咗鄧宏發個底。條友圍頭佬嚟㗎，圍頭佬好迷信㗎。如果係自殺嘅話，死咗之後入唔到祠堂啊，好唔老禮。單憑呢一點都證明唔到啲咩。你又講得啱。我揾咗鄧宏發啲舊相啊，自己睇下有咩可疑嘅地方。鄧宏發去到邊都有保鏢跟身，點解今次會自己一個上山嘅咧？我同你哋講啊，以前呢度啊好多非法入境者㗎。一個有錢佬走上山，有乜嘢俾人夾㗎？佢咁冒險，一定有特別原因。今日係咁先，聽日揾劉 Sir 再傾。開晴，跟埋你。Yes sir。家幾點啊？有冇咩唔妥？有時做嘢唔跟規矩，其他嘢
暫時都冇咩唔妥。點啊，張 Sir？ 你始終覺得佢做個 UC 個底唔乾淨？繼續觀察，有啲咩同我 report。Yes sir。鄧雲發咪即係阿堅咯，佢嘅原名咧就叫做鄧堅。呢張相係海晴今朝上身影翻嚟嘅。鄧堅係邊個？鄧堅即係鄧雲發，佢竟然有個墓喺度。啊，鄧雲發呢條友咁有錢又有頭有面，又會葬喺荒山野嶺。因為呢個唔係鄧雲發死咗之後嘅墳，呢個係佢生前嘅墳。仲在生做乜起個墳啊？就自己死咩？我同家傑去問過村長，鄧雲發生前係非常相信風水，幫佢嘅呢個師傅最出名係種生基。種生基係咩嚟㗎？即係有啲人行衰運，咁啊揾個風水師傅幫佢整個生墳咯，用嚟呃啲遊魂野鬼，叫佢哋唔好搞佢，咁咪乘機轉運咯。嗱，所以呢個墳對於鄧雲發嚟講，絕對係一個秘密，任何人都唔可以知道嘅，就算佢個保鏢都唔可以知。我哋假設當日鄧雲發自己一個上山，諗住打理下自己個生墳。既然都揚咗咯，咪做戲做全套咯。佢沿路影翻幾張靚相，扮晒嘢，自己真係行山嘅。但係個兇手啊，點會咁蠢啊？睇穿佢籠嘢，一早上定山仆佢啦。趁佢冇防備，就一嘢推佢落山。鄧雲發喺90年收購景順大廈，揾嚴華做代表律師，買通業主立案法團主席馬福榮，然後呢兩條友打龍通，呃班街坊簽約。而印巴籍死者爛島星，正正就係景順大廈嘅看更。換言之，依家我哋有4單同景順大廈有關嘅殺人案，呢個唔使巧合。鄧雲發喺90年收購景順大廈，咁啱嗰年發生大火，係咪咁啱啊？你意思係兩單案係有關嘅？村長同我講，黑鬼添同鄧雲發由細玩到大。如果鄧雲發叫黑鬼添做嘢，放火嚇街坊，有乜咁出奇啊？我唔排除你嘅假設。只不過暫時仲未有證據 support。如果真係照你咁講，連環殺人案同景順大廈收樓係有關係，咁係咪即係我哋揾出麥志雄同景順大廈嘅關係，就可以揾到佢殺人動機啊？但係96年麥志雄已經係青山，佢點樣殺鄧雲發？劉 Sir， 院長到咗。唔該晒，梁院長，好多謝你向你提供資料。應該嘅。誒，坐啊。唔該。嗱，我就 double check 過，麥志雄喺1996年咧，確實係冇離開過青山醫院嘅。況且當時我係佢嘅主診醫生，我記得好清楚。
院長，我哋想問多少少。當年法官係判咗佢入小欖，點解之後會轉咗去青山？嗱，當年喺小欖咧坐完咗個刑期之後咧，通過福利官咧評估咗佢冇問題咧，就放咗佢過嚟呢邊啦。係啊，麥志雄主動申請。嗱，小欖嗰邊咧個高度設防嘅，裏邊嘅規矩咧就好嚴格嘅。佢哋主要接收有精神疾病嘅罪犯，而我哋醫院就主要接收一般嘅 patient， 所以我哋呢邊相對冇咁強制。咁會唔會其實呢個係醫院嘅漏洞？因為我哋間唔中都會聽到青山有就犯。呢個年代已經好少發生呢啲事啦。我哋所有嘅病房咧都用晒密碼鎖嘅，唔同當年咧就用普通嘅門鎖。咁當年係咪每一間病房都有獨立鎖匙咧？係啊，嗱，不過醫生咧同埋高級嘅護士咧係會有把盒匙嘅，嗰把匙咧就可以開晒所有病房嘅門。咁如果條匙俾啲病人偷咗，其實好危險。咁so far我哋咁耐，淨係試過1-2次唔見咗鎖匙嘅，而且我哋嘅保安咧係24小時 on duty嘅，咁成功逃走咧其實機會好微。我想知道麥志雄當年轉咗入青山之後，有冇啲咩唔妥？其實佢有潛在嘅暴力傾向，有陣時咧佢嘅情緒唔係好穩定，我哋就會困咗個 paddle room 度，等佢自己監察。驚啊！我想出去啊！唔好喊啊！呢個世界唔會有人理我哋啊！要堅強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嚟，姑娘，我攬住你，我攬住你。聽院長佢講，麥志雄患有精神分裂，有幻覺、幻聽同埋幻觸。阿包呢個朋友係麥志雄先見到嘅幻象。麥志雄稱呼佢做阿包，係因為佢細個嗰陣經常俾同學蝦，成日喊，個個叫佢做喊包。而阿包正正又代表麥志雄最脆弱、最自卑嘅一面。坐啊，葉 Sir。老闆要你即刻 call off， 再查落去，隨時話。警隊唔係一個話晒事嘅，啲貨要刮到料，一定要跟㗎啦。如果你搞唔掂嘅，我哋咪幫你咯。又咪未試過啊？如果要乾手淨腳嘅，咁咪揾人懟冧嗰條姓麥嘅僆仔咯。佢早就應該死啦。葉 Sir， 你都幾淡定喎？你唔驚你班伙計揾到條友仔先，會爆晒我哋啲嘢出嚟㗎？而係我嘢揾，但係其他嘢我唔會落水。做咩啊？驚我哋連累你啊？大家坐埋同一條船，到時邊個出事都未知啊，葉 Sir。係咪鄧雲發死咗，你就唔睇我哋台戲啊？
急過嚟做咩？攞部手機出嚟。咩手機？你同麥志雄聯絡嗰部手機。點解要俾你？你知唔知作為一個警務人員，你咁樣做，後果有幾嚴重啊？若果唔係我刮到麥志雄，你連影都見唔到啦，係咪啊？點都好，我哋執法更加要守法。點樣處理證物？本 PGO 寫得清清楚楚，唔係你想點就點嘅。喂，我知你要撥我，但係唔使咁絕啦嘛，收我電話，我都係想捉犯啫。總之喺度做嘢就要。喂，講咩啊佢？呢部電話我會按正常程序呈交上去。至於你使唔使接受紀律聆訊，我再通知你。張才，喂，講幾句咋？我做 UC 都係為咗搏責啫，你懟我上去，扯花晒我呢幾年白做噶啦。咁你想我點啊？當冇事發生過？咁又唔係叫你講大話，但係點講幾多，條界喺呢度噶嘛。我一直覺得好奇怪，你未 passing out，阿 Sir 又揀你做 UC， 你啱啱落環頭啫喎，點解你好似好有經驗，成個老鬼咁嘅？困得啲老鬼多啊嘛，係咁噶啦呢幾年。要 Sir。其實我懷疑你唔係陳家傑都有一段時間，直接啱啱麥志雄打嚟，佢講一聲要 Sir，我先真係可以肯定，你就係25年前失蹤嘅 SIP 楊光耀。你記唔記得25年前？你喺個案發現場度應承咗一個小朋友啲咩？攞把遮遮住佢哋。小朋友，我應承你，一定會幫你爸爸捉到兇手，一定。快快，Yes sir。如果唔係我細個見過你，呢單嘢講出嚟冇人會信。我知，我自己都好亂啊！我知道我老婆嘅死唔係交通意外咁簡單，我懷疑麥志雄，但係嗰陣時佢仲喺青山啊，我乜 Q 都查唔到。我而家就係想揾翻我自己個女。你有冇試過上網尋人啊？都有好多成功嘅個案㗎。有個人我一直想查清楚，唔知係咪得你可以幫到我咋？邊個？我懷疑海靜係我個女啊！佢條疤同我個女一樣。Hi， 張 Sir。大夠晒，第一次嚟，意思。唔使客氣啦，隨便坐。好啊。使唔使除鞋？對拖鞋我爹哋嘅，你唔介意嘅話。唔介意。你揾到咩事啊？哦，唔急啊，你整埋啲嘢先啦。我斟杯水俾你啊。好啊。好香喎，
煮緊嘢食。哦，你未食啊？一齊食啊！好啊，嚟啊！唔該你。唔好意思啊，好亂啊。唔緊要。坐啊！我話你平時喺屋企都係睇解剖學咁勤力。老師，我爹哋㗎。嗰張係你細個嘅相啊？哦，嗰張我8歲影嘅。好得意啊 ！Ice hockey 加拿大國術，我都冇去過加拿大，唔知嗰邊點嘅咧？你有冇其他細個嘅相俾我睇下？我攞俾你啊！唔該。嗱，呢啲都係我嘅黑歷史，冇人睇過㗎。多謝你。喂，係啊，查緊啊，我喺佢屋企啊。嚇？喂喂，咩事啊？家傑佢有啲嘢揾我傾，佢而家喺附近，你介唔介意佢上嚟一齊傾？我可以話唔得咩？你嚟做咩啊？張 Sir 喺邊啊？係，整杯咖啡嚟啊！查唔查到個單案？喂，盡咗力啦，細嗰啲相，唔該晒。係你激親媽咪，都唔係我激親媽咪。爸爸你去邊啊？瑤瑤好驚啊！警察，你走唔甩㗎啦！做咩你？你警察唔係古惑仔啊！喂，阻住做嘢啊！海晴，使唔使幫手啊？唔使。啊，睇完你細個喺加拿大啲相，你哋一家人真係好 sweet。你覺得你似爹哋定係媽咪多啲？我覺得我似爹哋多啲。我爹哋係法醫，我做警察好大原因都係因為佢。我諗呢啲係遺傳啩。嗱，咖啡。點啊？攞住啦。喂，你唔係要咖啡咩？去邊度坐？走先。佢揾你咩事啊？奇奇怪怪咁。係啦，我諗佢一齊嘅。我揾翻個女，你放心。你記唔記得咧？以前我教個女揸筷子啊，佢而家犀利啊，教翻我玩電話，仲嫌我蠢啊！仲教我點做一個好警察，你話吹唔吹脹啊？你話，佢而家好幸福啊！佢養父養母好好，佢啲老細又好錫佢。雖然佢認唔出我一個老豆，但係只要我女過得好，
咁做老豆就放心啦。你話係咪？想唔想見下個女啊？咁早 call 我，係咪有料到啊？介紹你識呢個人啦。以前有咩頭暈身慶，佢都幫我拆得掂啊。佢實保佑我啊！嗱，我當你係自己人，等佢保佑埋你。佢係邊個啊？佢係我好重要嘅人。一場嚟到，過工啊！仲有冇其他嘢啊？冇。冇我就先。喂，食咗早餐未啊？有冇味啊，女？嚟啦！冇味啊，白粥。熱辣辣。哇！好好味啊！掂唔掂？掂唔掂？掂唔掂啊？哇！你隻手啊，係咪好掂啊？呢間黐飯人人讚好啊，就係佢啊！想當年啊，日日買俾我食啊，好食多啲啊！多謝晒你喎。張 Sir， 而家翻。1990年嘅警訊大火奪去咗無數人嘅性命同埋家園，就算係留低嘅人，亦都唔好過。過咗咁多年，我仍然會發夢，夢見當晚嗰個情景，周圍都好大火，好大煙。我叫鄭文欣，當年我只係得4歲，嗰陣我全身都着晒火，我差啲冇命。另外，我好多謝慈善基金，一路支持住我哋呢班幸存者渡過難關。我希望唔好再有呢啲不幸嘅意外發生。都唔知係意外定係蓄意放火。我一直都諗緊呢件事啊，所以睇翻晒以前啲料，睇冇咩線索漏咗。黑鬼添條線咧，一定要跟嘅。如果當年黑鬼添真係負責呢單嘢嘅話，39條人命喎，咁都撳得住？後面班人一定好惡。依家佢同阿盲標接收晒佢啲生意，正正就係做緊黑鬼添當年做緊嘅嘢。如果真係有人蓄意放火嘅話，幕後主謀好可能仲喺嗰班人入面。嗱，發黑俾料，盲標今晚就會喺元朗搞飯局，未知有啲咩人咩情況。家傑、海晴呢條線你哋跟，其他人繼續掛料。Yes sir. Yes sir. Yes sir. Yes sir。喂喂，點啊？感冒啊？冇嘢。明哥、輝哥、漢哥，呢幾條有咩料啊？以前都係出嚟行嘅，而家變咗有頭有面嘅新界鄉頭，自己唔方便出面，就揾盲標呢啲古惑仔。做咩生意啊？都係一啲空殼公司，幫嗰啲房地產商做埋啲污糟嘢。呢班仆街，幾多人捱足成世，只有瓦遮頭。我以前僆仔嗰陣啊，一家人咪係追百零尺嘅地方，唔好喺我隔離食煙，唔該。
你喺加拿大住慣大屋，翻嚟咪好唔慣？咩嚟㗎？羅漢果啊！嗰日聽你有幾聲咳，飲咗啊，止咳啦。我唔飲羅漢果。車度。呢條有乜水？擺唔到，好似 Keyman。冇用。咩啊？做咩啊？咁勁嘅，可以錄影啊？有幾勁啫？咪同車 cam 一樣。你睇住先。喂！等我。你識用咩？石生，我收到風啊！政府諗緊用土地收回條例，賤價搶地起公屋，咁即係想趕住我哋嘅啫。唔使驚喎，鬥爭地鬥插旗，全香港7000幾個祖堂，成個九龍咁大嘅祖堂地啊，唔使驚冇得玩喎。啲祖堂地好惡搞㗎，要啲子孫同意晒先至賣得㗎。總之你哋個價夠高。太一份都賣俾你哋啦！如果你真係唔賣嘅，打交咯。而家風聲緊，咩都唔會喐住。佬呢邊開咗 file，查緊幾個大嘅 master， 間報館都做緊囤地嘅古仔。你哋自己出入都要小心啲。悶聲發大財。唔使大鑼大鼓嘅，尤其你啊，低調啲。喂，你冇理由做咩啊？咪走啊！喂，咪走啊！喂，咪走啊！好走啊！還有啊！放咗佢啊！放你把槍啊！放！
喺祠堂條西裝友係邊個？你戴晒口罩，我點知啊？我頂你個肺啊！喂，夠啦！我哋雙手俾人打到，有冇事啊？冇事，唔該。你認唔認得頭先打你個阿 Sir？ 唔認得。咁你知唔知佢叫咩名？識佢老鼠咩？你睇清楚，你真係對佢一啲印象都冇。